歡迎到掃把人嘅影片。今日我就要嚟玩 Still a Brainrot。咁就係喺今次 Still a Brainrot嘅更新裏面，我玩完之後，成屋都係 Lucky Block。咁我今日就要嚟抽下，睇下有咩勁嘢會出現。咁我哋廢話少講，快啲開始。咁我哋就嚟睇下我哋呢一層抽到啲咩。好，首先抽到呢個廢嘢，賣咗佢，拜拜。呢個廢嘢賣咗佢，拜拜。廢嘢賣咗佢，拜拜。呢個廢嘢賣咗佢，拜拜。呢個都 OK 還算。廢嘢賣咗佢，拜拜。廢嘢賣咗佢，拜拜。哇！廢嘢！哇！你望下幾勁，我抽到呢個超勁。呢個係好似唔知係幾多趴，即係好似好低嘅機率啦。跟住嚟到第二層就多心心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嚟睇下啦。咁呢度我哋抽到呢隻足球廢嘢，唔要，拜拜。廢嘢唔要，拜拜。廢嘢唔要，拜拜。然後呢個 OK 啊，哇！呢個秘密喎，抽到。然之後呢個係廢嘢唔要，算啦，呢個都唔要啦。然之後我抽到呢個超勁嘅，呢個唔知乜鬼嘢，總之我覺得好勁啦。咁今次嘅視頻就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